testing。OK，Tommy 哥，我哋好快咁嚟個最後嘅 reminder，OK，好啦，咁首先咧第一樣嘢就係啲 answering skill。咁咧，如果題目咧叫你 explain 咧，咁一定要 explain，OK，即係唔好就咁答完就算，一定要答埋後面嗰句，OK，explain 埋嗰句，OK，通常好簡單嘅啫。OK，跟住題目咧可能會記 with the add of an equation 嘅，呢個咧即係代表你要加條 chemical equation 落去，就算你答完之後都要加多條 chemical equation，一定要答漏咗，一定會成條冇翻，唔好講笑。跟住第二樣嘢咧就係咧，唔好抄題目嘅字。OK，例如你要答一啲好抽象嘅概念成嗰陣咧，唔好抄題目嘅字。OK，題目嘅字係只用嚟做小結嘅啫，最多用嚟。好啦，咁而家咧做兩個例子俾你啦，就係例如咧，而家你要 define standard MVB of formation，咁睇落去好簡單啦，咁你就可能會即刻背啦。The MVB chain of substances, of one mole of substances, okay, one mole of substances that completely burn under the form from a constitutional element at the standard state under standard condition，咁就錯啦啊！OK，因為人哋要埋咧咩啊，using CO2 啊，咁所以你個 substances 咧要自己醒目啦，要將 substances 變成 CO2 啦，要自己醒目咁。好啦，第二樣嘢啦，就係咧，而家佢叫你 state what is the gas produced when acid reacts，咁好明顯就係 H2 啦。咁但係你睇漏咗人哋啲咩啊？OK，睇漏咗咩啊？就係 with the aid of an equation 啦。咁你冇寫到條 equation 咪成條冇分咯，即係咁樣加埋先一分嘅就係 DSE。OK，咁所以如果你唔寫咧係冇分嘅，唔好睇漏嘢。OK，咁所以呢度都係一樣嘢啦，圈關鍵字，圈字。OK，喺題目要邊睇題目邊圈字。OK。好啦，跟住咧呢個咧係一個 set up 啦。咁咧呢個唔係第一次見㗎啦，我份模又有，人哋份模又有，跟住你最近做嗰份都有，即係代表呢條出咗3次㗎啦。OK，咁我簡單講下啦，其實咧就係啲 acid 咧滴落呢個星度啦，咁就會產生咩 gas H2 咯。咁所以 H2 咧就會叭叭聲咁過晒呢度啦。OK，咁呢度咧好明顯就係 H2，即係 extraction of metal with H2 咯。OK，extraction of metal with H2，extraction of metal from their oil oxide by H2。OK，H2 作為一個 reducing agent。好啦，咁所以咧喺呢個位咧就會有 water form 啦。OK，例如如果我 Q 係 copper 嘅，咁咪 CuO 加呢個變成 Cu 加 H2O 咯。咁自然啲 H2O 就會 condense 咗喺呢度，放咗 liquid Y 啦。咁如果你要 test 呢個係咪 water 咧，咁你淨係得兩隻 reagent 可以用嘅啫。第一個叫 copper sulfate，叫 copper sulfate，仲要 anhydrous 嘅 copper sulfate。OK，咁呢個咧係白色件卡 o 嘅，咁遇到水就會藍色 turn to blue。咁但係絕對唔係 calcium sulfate，calcium sulfate，calcium sulfate insoluble 喎，大佬唔可以 calcium sulfate。OK，copper two sulfate，copper two sulfate，anhydrous 嘅 copper two sulfate，或者咧你可以用 dry cobalt two chloride，dry cobalt two chloride，OK，或者 dry cobalt two chloride paper 啊。跟住係呢個實驗嘅少少提醒啦。第一樣嘢咧，你就要 aware 咧，呢個實驗會出水啊！你見到呢個實驗會出水啊？話出水有咩問題啊？你會見咧呢個位咧會不斷咁加熱㗎，我哋呢個位，咁即係代表咧呢個位咧做完 reaction 或者做緊 reaction 嗰陣咧都超級熱㗎。OK，super hot。好啦，咁呢啲水如果萬一如果你萬一支 tube 咧係咁樣擺法嘅。咁啲水放咗出嚟會點啊？會凝固噶嘛，喺個凍嘅位置，咁就會流翻翻去喎。呢度咧我哋就叫 flowing bed of condensed water 啦。好啦，咁啲凍嘅水遇到熱嘅會點啊？呢個咁熱嘅地方遇到啲咁大扎嘅水 super hot 噶嘛，啱啱講咗啦。咁就會點啊？有 cracking of the boiling tube 咯，cracking of the boiling tube 或者 cracking of the combustion tube 啦。咁記住睇清楚人哋係啲咩 tube，OK？睇清楚人哋呢個位咧要擺咩 tube，OK？咁喺呢個位咧，人哋呢支嘢咧叫做 combustion tube。咁所以你應該要唔可以寫 boiling point tube 啦，要變 combustion tube 先啱。OK，一係就唔好寫咩 tube，一係就唔好寫咩 tube，要寫 tube，要寫咩 tube 就寫啱佢。OK，我哋一齊寫 combustion tube 啦，係啦。咁但係萬一而家好似我呢個咁樣咧，係一個 burning tube 嚟㗎啦，咁就可以用翻煲
tube，OK，boring tube，係咁，所以睇清楚人哋俾啲咩 tube 你去燒咩 tube。第二個就係做完呢個 reaction 嗰陣咧，就算熄火啦，即係啱啱做完 reaction 嚟噶嘛，要熄火啦，慳能源啊嘛。咁但係呢個位嘅 gas flow 咧係唔可以停咗佢嘅，即係你唔可以拆咗呢嚿嘢落嚟嘅，你唔可以拆咗呢嚿嘢落嚟，跟住好開心咁攞咗呢個走。我咁唔得，點解？因為咧係啦，咁所以題目關鍵字會見到啲咩字咧？如果佢想咁樣問你，你會見到咧 gas passing keep 或者 stop，OK，keep 或者 stop，OK 咁嘅字眼啦，跟住問你點解要等個 metal cool，或者冇呢個字都得嘅。咁但係呢個是但見到一隻字，你都要 aware 就會都要 sense 到係問緊呢個，就係咧佢驚啲 hot metal 啱啱 extract 完咧會 react with oxygen in air and form oxide again，咁即係等於即係咩意思咧？你 extract 完之後咧啲 metal 咧又變翻做 oxide，咁即係冇做過咯。OK，咁所以咧就係為咗避免呢個情況發生咧，咁就要 allow 呢 H2 gas 咧係咁過，成支 tube 咧都係 H2 gas。我咁成支 tube 都係 H2 gas 有咩好處啊？咁咪啲 O2 咪入唔到去咯，O2 入唔到去，等到佢攤凍嗰陣，咁咪冇晒 reaction 咯，同出面嘅空氣。OK，跟住呢個會有少少提醒啦，就係咧，如果佢題目萬一俾咗個 fuel cell 你，OK，跟住問你，我可以點樣做一個electro painting 嘅動作？OK，咁首先第一樣嘢 fuel cell 咧係種 chemical cell 嚟噶嘛？OK，咁所以其實佢都係個 battery 嚟噶嘛？OK，咁你望翻啦，原來呢度咧，O2 其實係咗晒。OK，咁即係代表咧呢個位係個收電子嘅位置，呢個係負電子嘅位置。因為呢支咧喺呢個位置應該係一支 cathode 嚟嘅，呢個係 anode 嚟嘅。咁 chemical cell 就係電子由負流去正噶嘛。OK，咁即係代表如果係電池嚟講咧，佢應該咁樣睇嘅呢嚿嘢。OK，呢個係負，呢個係正嘅。好啦，咁所以你諗下啦，一個傳統嘅嘢做 painting 咧，就應該係啲咁嘅嘢啦。就係啲負嘅，跟住咧，如果我想令到呢支嘢咧充滿住 copper，想倒啲 copper 上去，OK，咁就應該係呢支嘢，即係 A 呢支 rod 咧就要連住 negative 咯，因為 negative 呢招係咁灌電子落嚟做 reduction 噶嘛。OK，咁所以同樣道理下啦，如果你想令到iron object 咧係受保護嘅，或者係做呢個 cathodic protection，又或者係做一個 electroplating 嘅動作咧，咁你一定要將誒 battery 嘅 anode 即係 oxidation 嗰支嘢咧，懟去個 iron 度，咁你先會 protect 到個 iron 噶嘛，先。相反啦，就係 inner electrode 嗰支位咧，就要懟翻嚟 cathode 去 complete 翻個 circuit，去 complete 翻個 circuit 就好似呢個位置咁樣啦。OK，呢支嘢就好似呢個位置咁樣。OK，而呢支嘢咧就好似呢個位置咁樣。OK，咁所以如果人哋俾專登問，即係專登拆開成個 cell，跟住問你點樣練咧，你都要學識點樣練。OK，就係 chemical cell 嘅 anode 咧，永遠會供電嘅。供電佢即係 chemical cell 其實就係嗰次electrolytic cell 入面嘅電池咁樣，我強調咗好多次啦，以前都。咁佢就係用嚟咩咧？就係用嚟供電俾下面嘅 cell 用嘅。咁下面邊個 cell 要電，邊個 cell 需要電子，咁就供電俾邊個咯。咁喺呢個 cell 度就係 iron object 需要電子。OK，咁所以就供電俾 iron。而喺另一邊喺 iron 嘅對面嗰支 anode 咧收翻啲電池翻嚟。OK，咁所以你會見知咧呢支 iron object 咧係一個 cathode 啦，喺呢度係 anode。OK，咁啱係相反晒嘅。我係 electroplating 同 electrolytic cell 同埋 chemical cell 個嗰啲 anode 嘅 cathode。好，跟住咧繼續講啦。咁而家咧呢個係咧比較以前常考啲啦，2012年。OK，咁咧就係叫你畫一幅圖咧去 confirm 呢個 order of releasing power 即係 reactivity 啦。咁而家咧佢俾咗個檸檬你啦，multimeter 你啦，connective wire 啦，同埋三隻 metal。咁你首先要有常識先，喺 cam 度咧，我哋會攞 copper 咧做一個 reference electrode 嘅。咩意思咧？即咩叫 reference electrode 咧？reference electrode 咧就係講緊咧，我哋會攞佢咧嚟咗一個基準值，所有嘢都係 based on copper 佢呢隻嘢嘅 EN 咧去睇嘅。OK，咁我而家咁所以咧，你要首先認翻幅圖先啦。幅圖咧就好簡單嘅啫。首先畫個檸檬，OK，你 label 咗佢就檸檬噶啦，OK。跟住咧插兩支metal strip 落去，跟住咧跟住連住一個voltmeter 又得，multimeter 又得，冇所謂嘅。跟住最好咧，咁你要知道啦，最好寫翻人哋個正同負啦。
OK，咁我假設我呢支係升，呢支係 copper 咧，咁你可以呢補埋啦。呢支係 reference CHO。咩叫 reference CHO 咧？就係咧你唔會換佢個 position 嘅，你唔會換，你唔會換嘅。OK，你會換嘅咧係佢隔離嗰支，即係如果你想 repeat 個實驗嘅話，就係將呢個咧換成 silver strip。OK，咁跟住啊，你就開始 obs，你就開始講個 result 啦，開始講個 result 啦。咁你就要講啦。原來咧，如果係紅色呢個 set 咁樣連住嘅話咧，咁就應該會出一個咩 reading 啊？positive reading 咯，positive reading 咯。因為你會發現電子由multimeter 嘅正極流去 流去 copper，但係流出 multimeter 嘅負極negative charge negative terminal。好啦，咁所以有個 positive voltage，或者你會見到一個 positive reading。咁相反啦，再 repeat 多次咧，咁就會見到咧一個 negative reading 啊，因為而家個電子咧藍色咁樣行嘅話咧，咁就會由藍色變咗做即係而家升就 replace 咗變咗做 silver strip 啦。咁但係個 copper 嘅 strip 咧就 add as a reference CHO 繼續 hold 住唔喐。咁咧，咁所以咧，如果你講到 reference CHO 呢隻字出嚟咧，對於個 marker 嚟講好加分嘅。第二樣嘢咧，咁而家咧 copper 會 more reactive than silver 啊嘛，咁佢會 lose 嘅，充 more ready 咧，咁所以咧電子會由 negative terminal 流去 positive terminal of 呢個 multimeter，咁所以咧就會出一個 negative reading 啦。OK，咁所以如果你想強調呢個 multimeter 嘅 reading 嘅話咧，一定到底係正定負咧，一定要講到佢係 positive terminal 定係 negative terminal。OK，定係 negative terminal？呢個冇講到，咁但係應該要講到佢啲電子係點樣流經嘅。OK，電子係點樣流經？OK，一定要講到啲電子點樣流經，又或者講到人，或者一開始已經講明你係點樣連呢嚿嘢嘅。OK，記住啦，點樣連起呢樣嘢。OK，跟住如果呢個 marking 咧可以寫得再好啲咧，你可以寫埋咧 and steel strip 啦，跟住 reference CHO 咁樣寫喺隔離。OK，咁大家就知道啦。OK，原來呢支嘢係唔會變嘅，變嘅就係呢支嘢嘅 position 嘅啫，就係咁啦。跟住咧呢啲就係解釋咯。OK，咁呢啲 base on 你都係隨排到噶啦，咁所以唔擔心。好啦，跟住咧就係呢個 fractional column 嘅 principle 啊。咁首先咧，人哋就可能就會問你啦，點解 fractional district column可以用啊？係用喺 petroleum 度啊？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因為 petroleum 咧有唔同嘅 boiling point。OK，咁所以低 boiling point 嗰啲咧就會先 boiling off 啦。OK，你成日都冇講到呢個，就係低 boiling point，我覺得會 boiling off。OK，就好似 fractional distillation of liquefied air 咁樣咧，越低 boiling point 嘅咧就越先向上升而 evaporate 啦。OK，咁我哋點樣解釋呢種trending 啊？點解越個 boiling point 越低越高㗎？OK，咁好簡單嘅啫，其實咧就係用 molecular size 去解嘅啫，molecular size 或者用嗰個 carbon chain 嘅 length 去講。OK，carbon chain 或者 molecular 嘅 length。OK，因為而家你見到啦，呢啲全部都係 petroleum fraction 嚟㗎嘛，一大扎嘢嚟㗎，其實。OK，咁所以其實咧佢哋咧唔可以就咁話佢哋係 increase 嘅，我哋要講咧係 across from 呢個 fraction A to fraction F 咧，人哋個 length 係長咗咧，又或者你可以講人哋個 molecular size 大咗啦，molecular size 大咗 increase 啦，molecular size increase 啦，咁所以咧個 van der Waals force 就會 become stronger 啦。係啦，咁記住講埋 between molecule 呢啲咁嘅字眼啦，我哋漏嘅，一定係 van der Waals force between molecule，一定係咁樣講嘅。跟住啊，就係一個 micro two 嘅少少提醒啦。咁咧第一樣而家咧我補充翻先。如果你想解釋 ammonia 點解溶喺水咧，最正確嘅解法咧，我以前學咧就係學 ammonia can form hydrogen bond with water molecule 啦。咁但係其實最貼合 marking 嘅講法咧係 the hydrogen atom and the lone pair electrons on the nitrogen atom 咧 allow the molecule to form hydrogen bond with water molecule。咁我哋聽眼就算啦。即係如果人哋問兩三分咁樣嘅，咁你就咁樣答啦。OK，跟住就係啦，個 3D 圖唔可以再畫錯啦，因為 3D 圖可以考到啲咩？Elangio 碼啦，可以考到 Elangio碼啦，又或者咧考到一個普通嘅一分題目啦。OK，咁我唔知啦，我唔知佢點樣考啦。咁但係如果佢考到咧，一定要識咯。即係如果一個 tetrahedral shape 最基本就要係前實後虛，即係前面嗰啲要實嘅。OK，跟住要擺埋同一邊。咁樣咯，最基本要咁樣畫到啦，OK。跟住如果你想表達一個 Elangio 碼，例如咧我而家變一變啊，OK，變成 BR 呢個變成 CL，
呢個變成 OH。咁如果你想最快速度畫到一隻 EH，畫到一 pair EH 埋出嚟咧，其實好簡單嘅咋，就係你 shift 咗呢兩支嘅 position，你就係 shift 咗呢兩個 atom 就得㗎啦，shift 咗呢兩個 shift 咗呢兩隻 atom，我 shift 咗嗰兩個 group 啦，I don't know。OK，咁你就咁所以咧，你咁樣咧就好似我之前同你講啦，就我捉死呢兩支幫咧，我會發現咧，剩低嗰兩個 atom 咧係唔一樣位置嘅，咁所以咧即係代表佢係 essential 嘛。咁所以最簡單就係咁樣，但係即係你如果你嫌呢個係比較複雜嘅，你可以直接對翻嗰個 mirror image 出嚟。呢個係第一個畫法啦，第二個畫法，即係畫一個 mirror image 出嚟。假設啊，而家都係攞呢個做 A 啦，咁 B 嗰個可以點樣畫啊？咁就可以係 C 啦，跟住咁樣斜線一個 CL 啦，跟住咁樣一個 BR 啦，跟住呢度一個 hydroxide 啦，上面一個 H 係啦，畫翻個 mirror image 出嚟。咁佢哋係 non-superimposable 嘅，咁所以咧係冇問題。跟住啦，acid base 嗰課啦，少少提點啦，就 ammonia 咧其實係 molecule 嚟噶嘛，咁所以咧佢嘅形容方法咧係 similar to acid 嘅，即係好似HCl 啊、CH3、COH 啊、H2SO4 咧，我哋都會話咧佢溶喺水咧係 ionized 嘅，係 ionized 淨，因為佢哋係 molecule 係啦，而 NH3 都係一隻 molecule 嚟噶嘛，雖然佢有basic property，咁但係咧咁所以佢唔 dissociate hydroxide ion，佢係 ionized。係 ionized hydroxide ion in water。OK，今次講得好啲咧，佢 partly ionized 即係點解？因為佢 weak alkaline 嚟噶嘛。OK，咁所以講清楚所有嘢啦。跟住 enthalpy 啦，呢課書咧，我唯一想講嘅咧就係咧 graphite 咧係最 standard 嘅 state 咧 of 呢個 carbon atom。OK，絕對唔係單人物。OK，因為 graphite 真係講咗計咗好多次啊，你都3、4次啊，就係低能係穩定啲嘅，而 graphite 咧就係低能啲嘅。OK。咁所以咧，standard combustion of graphite 咧係等於 standard formation of carbon dioxide 嘅。OK，即係 combustion of graphite 咧係 C 呢個。咁但係咧，你會發現咧咁啱得咁巧呢條式咧，亦都會等於 formation of carbon dioxide。跟住啦，記住，energy 係 absorb for bond breaking，唔好再用 energy use 啊！呢啲太唔 specific 啦，你用翻呢兩個字。跟住係呢個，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如果你要畫一個 acid 咧，麻煩，至少都要 show 翻個 COOH 俾我啊。OK，咁所以呢個係錯幅嚟噶，你應該點樣畫啊？如果你畫唔到，咁你咪畫 structural formula 咯。OK，點解要揀嚟咧？OK，勉強冇幸福。OK，你畫唔到，咁咪畫呢個咯。OK，又冇人話唔得。OK。唔可以話錯，OK？呢度都冇，呢度根本就冇呢個 double bond O，咁何來有 acid group 咧？咁如果你唔識畫 scatter 圖，咁你就畫翻 structural formula，畫翻個棒棒糖，OK？畫翻個棒棒糖出嚟，OK？冇人 care 你係小朋友定係成人嘅，OK？唔使專登 scatter 圖嘅，OK？OK？咁如果 scatter 圖可以點畫啊？scatter 圖咪咁樣畫咯，呢幅圖應該要。OK，總之永遠記住 scatter 圖嘅嗰個 CO double bond 咧，永遠都差向外嘅，一係就上，一係就下，就咁簡單嘅啫。佢喺呢度咪上咯，喺度咪下咯。OK，一係上一係下，唔會左同右嘅，亦都唔會咩東北啊、西北啊、西南咁嘅方向啦。跟住呢度啦，背漏咗一樣嘢 standard 啊嘛，講明係咁，所以你仲要寫咩 standard understandard condition 咯。OK，咁咩叫 standard condition 啊？就係講緊25度一個 ATM。嗱，得唔得？好啦，跟住而家咧，人哋同你講咧，呢個已經係一個 thermochemical equation of 一個 neutralization。嗱，咁而家提多次先，thermochemical equation 咧，應該理論上要有埋 enthalpy 喺尾嘅，OK，有埋個 enthalpy 喺尾嘅，咁要抄埋個 enthalpy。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 neutralization 嘅 enthalpy 嚟噶嘛。咁所以佢本身呢個 Y 咧，本身已經係負噶啦，佢本身已經負咗噶啦。咁所以呢個位咧，其實你直接寫 Y over 2已經係得噶啦，唔使再專登加翻個負啊。因為如果你再加翻個負，咁就變咗正數啦，成件事。咁所以答案應該係呢個，答案應該係冇個負嘅，唔係負 over 2。OK，如果係咁樣就變咗正數噶啦，咁咪錯硬噶。基本 neutralization 一定係負數嘅，因為 x 數分明噶嘛。最後啦，
呢個位啊，如果你要解釋呢個位咧，唔係 less mole of water form，OK，唔係 less mole of water form，都係有咁多 mole of water form 嘅，OK。因為無論一個 weak acid 同一個 NaOH 做咧，佢都係放咁多 mole of water 同埋咁多 mole 嘅 salt 出嚟嘅啫，OK，佢唔會有分別噶嘛。OK，你要嘅 NaOH 都係一樣嘅啫嘛，咁所以都係俾你方嘅嘢嘅 mole 數都係一樣嘅。OK，咁所以唔係 less mole of H2O form，呢個係 misconception 嚟嘅。咁但係你前面講嘅嘢係啱嘅，就係咧有啲熱咧就俾人用咗嚟咧做 further ionization of X 正。好啦，咁其實就係咁簡單咯，就係佢放係呢個 reaction 少少放出嚟嘅熱咧，就咁樣翻去幫手，咁樣翻去幫手，OK。咁但係咧唔會影響你放幾多嘢出嚟㗎，OK。唔會影響你放幾多嘢出嚟㗎，唔受影響，唔受影響，OK。只係我偷咗少少放出嚟嘅熱去幫手做啫，去幫手做啫，OK。咁但係我哋唔會寫熱做一個 product 㗎嘛，咁所以啲熱我哋唔 care 佢㗎，we don't care the heat。但係咧，我哋計數嗰陣就會發現個熱咧係少咗啦，係可以係 net negative 嘅應該。OK，跟住啦，去到 rate and equilibrium 啦，呢度咧想提一樣嘢就係、永遠記住 Kc 咧係 product 除 reactant 嘅 concentration。但係有一年咧就唔知點解咧，我見你係寫 reactant 嘅 concentration 同 product 嘅 concentration，仲要唔記得寫 mol，OK，仲要唔記得寫 mol 做 powder。OK，咁你記住啦，check 記住。check 卷嗰陣，呢個係 check 卷嗰陣可以做嘢嚟嘅。check 卷就係要睇自己有冇倒轉咗呢啲去計咯。OK，倒轉咗呢啲，咁你到時候醒水咧，就一 over 翻嗰個數就算啦。OK，跟住呢個位咧就係、我點樣 disturb。如果我 disturb 咗個 reaction 會發生咩事？咁你留意到啦，而家係2:1，2:1。OK，永遠記住呢啲 disturbance 咧，好睇一樣嘢嘅就係 mole ratio。OK，咁所以你留意記死個 mole ratio 就得㗎啦。OK，永遠都記住 mole ratio 咧係 chemical 課書咧係有呢個舉足輕重嘅威力嘅。OK，咁而家咧你而家就係 increase 咗個 SO3 嘅量啊嘛，咁你好簡單啫，而家 increase 咗 reacting 嘅量，咁自然就會 shift 向到right 啦，咁所以有更加多嘅，所以呢兩個即係 SO2 同埋 O2 都會 form 多咗啦。咁但係你而家個 ratio 係有分別噶嘛？佢哋兩個一個2:1噶嘛，咁所以佢哋 form 咧會有個明顯分別咯。即係例如呢個 form 咁多咧，佢就會跌咁，佢就升一半嘅啫。嘅呢個係 2x 咧，呢個即係 x 升 x 咁多嘅啫，得唔得？咁自然啦，呢個就會跌翻 2x 啦。OK，因為佢應該要同 SO2 係同 ratio 嘅 SO3。咁樣2:2關係，OK，咁所以呢啲就係細節位咯，細節位啦，OK，細節位啦，細節，OK，細節，OK，呢啲 scale 嘅問題，OK，scale 啦，OK，跟住 organic chem 啦，最後 organic chem，OK，呢個位啦，如果你想 show 一個好明顯佢係 triisomer 㗎呢嚿嘢唔使睇，OK，咁所以咧，如果你要畫到佢一個 triisomer 咧，其實好簡單嘅就係最簡單嘅畫法係咁樣，OK，就咁上下直筆啦，咁動起佢。係啦，但係咧，我要提樣嘢，你永遠記住咧，如果你咁樣連住係錯嘅，因為咧正確嘅畫法咧，應該係個 C 連住呢個 O 噶嘛。OK，你係咁樣畫一個 ester group 噶嘛，你係咁樣畫一個 ester group 噶嘛，係個 C 連住呢個 O 噶嘛。咁所以如果你咁樣，而家你咁樣咪調轉咗咯呢兩個位。OK，咁所以永遠記住啦，係醒目啲，係咁樣畫嘅，咁樣畫先啱。紅色筆 highlight 住呢個，咁樣畫先啱。OK。咁所以呢邊同樣道理都係錯咁樣嘅嘢啦，呢個應該要調轉嘅，係咁所以你望下我點畫嘅呢個位，呢個位都係咁樣畫嘅啫嘛，呢個位都係咁樣畫嘅啫嘛，我唔會調轉呢個位啊。OK，如果唔係咧，你睇落去咧就好似 H 咧擸住個 O 咁樣，咁就錯啊，個 O 會爆，個 H 會爆幫嘅。OK，咁而家你咁樣畫嘅話，呢個咪呢個咪一張凳咯，OK，trans 咯。又或者你想 show 得好啲嘅，show 得好啲嘅，你可以咧畫一個 3D 咁嘅嘢出嚟嘅，好似 square pen，好似畫個 square 咁樣。OK，我哋係咁樣嗱，點解我哋可以咁樣畫？因為我哋咁樣 show 一個，因為 carbon double bond 呢個 functional group，我哋可以咁樣表達出嚟噶嘛？你只要知道嘅嗬。OK，呢個係 functional group 嘅名嚟嘅。咁而家咧就好似填翻啲窿咁樣咯。
OK，咁而家你填翻啲窿咧，咁所以呢個咪睇落去好似 chance 咁樣咯，chance 咁樣咯，睇落去咪 chance 咁樣咯，睇落去咪 chance 咁樣咯，藍色筆睇落去。咁相反啦，而家要調翻轉啦，咁就將呢兩個位 flip 一 flip 啦，OK，咁就會變翻 sis 啦。OK，就唔使專登，你就唔使專登去將啲波仔唔馬斜咁畫啦。咁呢個直線直筆啦，咁睇點樣睇得出蝕同賺息？係，跟住你下面有識答蝕同賺息，咁蝕同賺最大明顯分別就係要 show 到呢個樣出嚟啊嘛。咁所以一定要 show 到曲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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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曲嘅向外伸嘅，向西即係向西南、向西北，一係就向一係就向東北，一係就向西，一係就向東南，係啦，西北東南咁樣伸，一係咧就係西南西北咁伸。OK，跟住啦呢個位啦，人哋問你 name type，人哋問你 type of isomerism。cis chart isomer 咧唔係一個 isomerism 嚟嘅，呢個一定打十粒星同我死住，呢個要寫埋 I，呢個要寫埋 rism 呢隻字。OK，唔記得係冇分嘅，唔記得係冇分嘅，兩個 term 嚟，因為係。OK，講完，跟住咧跟住就瞓醒就慢慢望咗呢份嘢啦，應該好快嘅啫呢個。